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 Jerry。咁今日咧就會做一個茶餐廳啦，我最常食嘅菜嘅中式牛柳。咁中式牛柳啦，都算係我最中意食嘅一個菜嚟㗎啦，喺茶餐廳嗰度。咁有時如果懶嘅時候唔煮飯啦，去茶餐廳買嘢翻嚟食啦，我經常都會買呢個中式牛柳嘅，然後就配啲其他菜嘅。咁今日就做呢個中式牛柳俾大家睇啦。咁呢度啦，我就用新鮮牛柳嘅。咁平時到出邊餐廳啦，都通常都係用急凍嘢噶啦。急凍牛柳嘅做法啦，你哋可以參考翻啦，我鐵板牛扒啦嗰個 video 嘅。咁就大概點樣處理啊？就按照個方法去醃製啊，落少少梳打粉啊，就 OK 啦。咁我用新鮮牛柳啦，咁我就唔會落梳打粉噶啦。咁而家首先第一樣嘢啦，就切咗啲牛柳，然後就醃咗佢先。咁牛柳大概就會切1公分厚嘅一件，大概咁多度啦，就唔會太過厚噶啦。咁大家按自己嗰個喜好去切翻咯。呢個菜最好。我今日已經做咗一次啦，就真係太好食，太中意呢個牛柳。咁牛柳啦就背面啦，攞個刀背啦，輕輕咁樣剁一剁佢，兩面都係輕輕剁下得噶啦，唔使話剁得好大力，剁鬆個肉佢，咁一間食落去就冇咁韌口。咁如果你係用嗰啲急凍嘅牛柳啦，咁你係加咗梳打粉啦，咁都唔需要點剁噶啦，因為佢都個口感係咪都係好軟好爛。啲牛柳啦切好啦，放喺個碗度，而家開始醃製1湯匙嘅豉油。建議大家啦買個呢啲裝豉油，好方便。呢個豉油樽就喺 IKEA 嗰度買。好多時候煮飯啦，直接用呢啲大嘅豉油樽啦，一倒啦就會唔小心倒咗好多豉油出嚟。醃製牛肉啦，就用1湯匙嘅生抽，1茶匙嘅糖啦，半茶匙嘅白胡椒，然後蠔油都係1茶匙左右。生粉我就落1茶匙度撈勻佢。如果太乾嘅話咧，就加少少水。1茶匙嘅料酒。最後啦，就加啲花生油。哎呀，咁多嘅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而家就醃佢10零分鐘。另外啦，就準備半個洋葱，然後放一邊備用。另外我就加多1粒蒜頭，我就會切片。咁咧，黑椒牛柳啦，最重要啦就係嗰個汁嘅，可以用喼汁同埋茄汁去做。咁如果按我呢度個份量，大概200克牛肉啦，到300克嘅牛肉度啦，咁我就會落3湯匙嘅茄汁，1湯匙嘅喼汁。咁呢個做法做出嚟啦，個顏色啦，嗰啲汁啦就會紅啲嘅。咁第二個方法啦，我就會用啦 OK 汁同埋茄汁。咁比例啦，我就大概會用啦1湯匙嘅 OK 汁，同埋呢個2湯匙嘅茄汁嘅。咁 OK 汁做出嚟啦，成個汁啦就會睇落去係黑好多嘅，就唔係話紅卜卜咁樣嘅。不過個味道啦，我就個人認為就好食好多咯。咁 OK 汁啦，做呢個中式牛柳啊、咕嚕肉嗰啲啊都好好嘅。咁好多茶餐廳啊、冰室啊都可能會用呢個 OK 汁去做嘅。啲油都冇晒。OK， 首先咧就將啲牛柳啦煎香佢。辣到有少少燶燶脆脆咁樣。咁如果屋企有嗰啲煮牛扒嗰啲 pan 啊，都可以攞嚟用。如果黐咗鑊啦，唔好即時喐佢，等佢燒多一陣，佢就自然會甩噶啦。嗱，煎到佢燶燶地咁樣，幾靚。咁啦，新鮮牛柳啦，我就會做到7成熟左右嘅。咁如果咧用急凍牛柳啦，你係用梳打粉醃咗嘅話啦，全熟就得噶啦。好啦，咁啲牛柳啦煮到差唔多啦，就攞出嚟，然後咧就開始炒啲洋葱。好，可能都有70喎呢度。先炒啲洋葱，哎呀，中火炒到啲洋葱軟晒為止，放埋啲蒜蓉落去。啲洋葱開始軟啦，咁就 OK 啦。我攞到啲雞湯先。好啦，咁而家啲洋葱炒好啦。咁我就開始做個醬汁嘅啦。咁個醬汁就唔喺呢個鐵鑊嗰度做嘅啦。咁上次我都講過啦，因為佢啲茄汁啊，同埋嗰啲 OK 汁啊係偏酸嘅。如果放落呢個咩度整就唔咁好。好，咁而家開始搞個醬汁啦。咁茄汁啦，我就會落2湯匙嘅，1個湯匙度，然後再落多啲，大概2湯匙。然後 OK 汁啦，我就會落1湯匙左右，先炒香佢先。哎呦，加啲雞湯，糖啦，我就會落2茶匙。
個茶匙，2個茶匙，多少少都唔夠。呢個菜本身係好甜，調味啦我就會用豉油半個湯匙。咁而家個汁咧煮滾咗，加翻細火，然後咧就開始倒入啲生粉水，調到個醃到啱為止。我見呢個都 OK 啦，就試一試啲味啱唔啱先。記住試一試，唔夠鹹就加豉油，個味又啱嘅，酸多少少會比較好食。2湯匙半嘅茄汁，1湯匙嘅 OK 汁，咁加啲茄汁都等佢紅啲靚仔啲。等啲牛柳啦熱翻，同埋吸翻嗰啲汁嗰啲味，索一索啲汁就 OK 嘅咯。咁樣呢個中式牛柳就完成啦。呢個就係我最愛嘅茶餐廳嘅小菜之一啦，中式牛柳。中式牛柳，好食嘅中式牛柳，咁就完成啦。熟咗少少，好正咯呢個。呢個菜勁簡單咯，推薦大家都試下做，餸飯一流啊！蝦皮圈。